大家好，我係 Wingo。呢個7月，對於我哋身在英國嘅高達迷嚟講，最震撼嘅消息就梗係首間永久性嘅 Gundam Base 正式喺倫敦開幕啦。老實講，我第一時間真係好想衝落去行下，拍下片同大家分享。但係當我冷靜落嚟，諗到由曼城一來一回成400 mile 嘅車程，或者嗰張貴到夠買幾盒模型嘅火車飛，我都係決定先坐返喺我自己嗰個 Gundam Base 度，用另一種方式參與呢件盛事，用我嘅角度同大家分析一下。雖然我帶唔到大家行街，但多謝另一位已經親身去咗朝聖嘅 YouTuber Gundam Lomo 高達老毛師兄，得到佢同意我節錄佢拍到嘅畫面，同大家一路睇下現場嘅情況，一路傾下 Bandai 今次正式落戶英國背後代表緊啲乜。UK 再續模型雲 Gundam Base 有幾得？位於倫敦 Camden Market 嘅 Gundam Base 喺2026年7月3日正式開幕成為永久店啦。我哋睇睇高達老毛師兄影到嘅門口。今次 Gundam Base 揀喺倫敦 Camden Market 落戶，其實好有心思。Camden 係倫敦嘅次文化、punk 同埋藝術嘅中心，呢度嘅人最能接受唔同新奇嘅事物，對於高達文化融入英國本地人嘅圈子好有幫助。開幕嗰日，佢哋仲重手到請埋西村貴教親自過嚟剪彩同簽名。一個咁重量級嘅日本藝人特登飛過嚟，代表 Bandai 唔係嚟玩玩下，證明咗佢哋對英國市場嘅重視程度。佢哋見到原來英國有一班穩定消費力，而且對高達有熱誠嘅玩家，呢種認證對我哋嚟講非常重要。我哋經歷過以前喺香港周圍都好容易揾到高達模型嘅日子，嚟到英國先感受到自己喺度原來係模型世界嘅邊緣人。依家 Bandai 嘅落戶代表住高達文化終於喺呢片英倫土地正式落地生根啦。其實永久店嘅出現對我哋呢班在英玩家最直接嘅影響係價格嘅標杆化。以前喺英國想買 Gundam Base 限定品，我哋通常得2條路，一係就揾代購，無論係揾代購公司定係揾香港嘅親戚朋友幫手寄過嚟；二就係喺 eBay 忍受嗰啲唔知點解可以貴到咁多嘅炒價。點解？因為以前冇官方定價，貨源又唔穩定。依家有咗呢間永久店，雖然 Gundam Base 限定依然係要親自落去買，但係市場上就定咗一個官方參考價，呢個價錢會壓住嗰啲瘋狂嘅炒賣行為。就算我今日暫時落唔到去 Gundam Base 買，我都知道嗰隻模型喺英國大約值幾多錢，唔會再好似以前咁俾人鋸到一頸血都冇得出聲。呢種市場透明度先至係高達模型文化喺度健康發展嘅開始。我知道大家可能覺得呢度個價同日本、香港甚至大陸相比依然係貴咗一截，但大家要明白，對於一啲喺英國以外已經冇晒人脈，或者好似我咁唔想下下為咗幾盒模型就去麻煩親戚朋友嘅人，甚至係嗰啲完全唔知乜嘢係香港價嘅本地英國人嚟講，呢個官方定價始終係一個可靠嘅指標。講到本地英國人，反覆再睇高達老毛師兄影到嘅環境，發現雖然呢度係永久店，但同其他旗艦店唔同，唔係好覺佢哋有 build area。倫敦寸金尺土，呢間 Gundam Base 的確細得可憐。對於想揾地方坐低砌模型、交流技術嘅朋友嚟講，確實係一個遺憾。喺英國，好多本地人其實未必知道高達係乜嘢，就算識玩嘅，大部分都係靠網購。大家平時都係喺屋企孤獨地砌，咁樣更顯出我哋本地小店嘅重要性。好似我哋曼城附近港人開嘅 PM Store， 仲有 Gunpla UK， 甚至係連鎖店 Hobbycraft， 佢哋雖然冇 Gundam Base 咁大個招牌，但佢哋肯花心機搞 Building Workshop， 提供空間俾大家交流。呢一種設施同氛圍，先代表真正嘅模型社群培育。所以 Gundam Base 嘅出現並唔係咁易衝擊到我哋平時行開嘅模型店。Gundam Base 係一個門面，係用嚟吸納新血、做品牌展示嘅地方，令更多人認識高達模型。有幾多人真係可以成日去 Gundam Base 啊？真正嘅模型生活依然留喺我哋社區嘅小店，好似我喺曼城去看嘅嗰幾間，佢哋有嘅係人情味，係模型同好嘅聚腳點，有嘅係專業工具嘅意見。呢啲係 Gundam Base 取代唔到嘅。倫敦有 Gundam Base， 我哋曼城有自己嘅聚腳點。
呢個先至係一個健康嘅模型生態圈。最後，我想講返轉頭，雖然我暫時未落去倫敦朝聖，但其實手頭上有件模型，有部顯微鏡，有盞燈，有個小小嘅工作台，佢就係我專屬嘅 Gundam Base。模型嘅快樂唔係取決於間鋪大唔大，而係取決於點樣將呢一份興趣喺英國延續落去。等我搞掂手頭上呢幾件作品，遲啲摘個黃道吉日，就一定會落倫敦 Gundam Base 現場睇下。今日我嘅發粒風就到呢度，大家記得去埋高達老毛師兄嘅 channel 睇埋條參觀倫敦 Gundam Base 嘅足本片段，條 link 就放咗喺影片描述嗰度。你對倫敦 Gundam Base 開幕有啲咩睇法？係咪已經排隊買咗心頭好呢？留言話我知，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我係 Wingo，下次再續我哋嘅 UK 模型雲，拜拜。